大家好，今日我會示範一個咖喱炆牛腩，咁樣炆法味道濃郁、軟腍適中，希望你哋中意啊！我呢度有嚿牛腩，大概3磅重，買嘅時候盡量揀啲筋多嘅。首先準備一啲葱粒、蒜粒同埋葱頭粒，仲準備一啲薑片、葱段，出水時候用。醬料有柱侯醬1湯匙、咖喱粉3湯匙、椰奶1杯、冰糖1茶匙、咖喱油1湯匙，仲有黃薑粉1湯匙。配菜我用1條紅蘿蔔同埋1隻薯仔。依家嚟將牛腩出水，用一個鑊裝啲水，跟住放入牛腩、薑片、葱段，仲有1湯匙嘅紹興酒，將佢煮滾。煮滾之後會有好多個泡沫出嚟，盡量撇一撇啲泡沫，咁一陣間沖洗嘅時候容易啲。咁呢嚿牛腩我一共出水出咗15分鐘，咁啲血水同埋啲污糟嘢就已經滾晒出嚟啦。依家將佢沖洗乾淨，沖洗乾淨之後呢，將佢擎一擎水，擎乾水之後將嚿牛腩切一條條啦，再切一嚿嚿。切嘅時候唔好切得太大嚿，細細嚿好容易就炆得好腍。個鑊熱咗，落啲油，爆香啲薑、蒜同埋葱頭粒。而家改中細火，慢慢將佢爆香。爆香之後放入柱侯醬。輕輕兜一兜，將啲香味炒出嚟。呢個時候再放入咖喱粉，記得呢個時候轉中小火，如果唔係好易燶噶啦。將佢爆香，爆香之後差唔多啦，就可以放入牛腩，咁就將佢翻炒噶啦。等啲醬料黐滿晒喺啲牛腩嗰度。炒均勻之後呢，依家呢個時候加入咖喱油。炆牛腩呢，一定要加咖喱油，炆出嚟特別香啲。依家轉返中大火，將佢炒香。而家炒到啲香味出晒嚟啦，就可以加入1茶匙嘅冰糖，仲有1湯匙嘅黃薑粉。黃薑粉係令到個咖喱嘅顏色靚啲啦。兜到啲牛腩香晒之後呢，就加水開始炆咯噃。加嘅時候一定要加熱水，而且啲水一定要浸過牛腩多少少。如果你中意用壓力鍋或者 Instant Pot 嚟炆嘅話呢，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倒落去啲煲度炆啦。但係我呢，就直接用呢個鑊嚟炆，大概我係炆咗1個半鐘。我比較中意用明火炆啦，因為我覺得炆出嚟嘅效果係啲湯汁同埋啲肉係綿啲啦，唔會水還水渣還渣咁樣。我已經炆咗個半鐘啦，咁啲湯汁就收咗少少。咁我依家睇一睇嚿牛腩係腍到咩程度先。咁我個叉呢，就篤得入嚿牛腩，但係仲要費少少力氣嘅。咁我就決定炆多佢半個鐘啦。咁呢個時候我會加入啲薯仔同埋紅蘿蔔。加咗落去之後呢，就可以兜幾下噶啦。咁就可以試一試味道啦。如果唔夠鹹嘅話，就要加啲鹽嘅。因為我呢個餸一開始煮嘅時候，一啲鹽啊、豉油都冇加到，所以我又加咗1茶匙嘅鹽啦。呢個時候再兜多佢幾下。呢個時候加多1杯嘅椰奶，再將佢撈勻啦。跟住我會冚住個蓋，用中火炆多佢30分鐘。已經炆多30分鐘啦，牛腩已經好腍啦。我個人比較中意啲咖喱汁呢，就結少少嘅，唔會稀溜溜嘅，咁樣啲味道呢先至更加濃郁。炆到呢個狀態就差唔多啦，望落都知好好味。我今日嘅咖喱炆牛腩就食得噶啦。呢個咖喱牛腩可以配搭米飯啦、撈麵啦或者湯米粉都得噶噃。
如果你中意呢一個咖喱炆牛腩嘅話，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。